狗，咁我要嚟滾湯啊！不如我今日就芥菜滾呢個鹹豬骨咯。喂，啱啱見到我啦，喂，買咗呢啲飛牌啊！24蚊啫呢度，咁我都滾唔到咁多嘅，我要少少嚟滾湯，少少攞翻5蚊啊！咁我其實有個5蚊飛牌好送，咁大家可以睇翻啦。嗱，呢啲飛牌好簡單啦，而家首先揾啲清水解咗凍先啦，急凍嘅，好好用㗎喎呢啲嚇，咁啊揾水解凍先。另外咧，如果呢個鹹排骨咧，我哋如果想個湯好飲咧，我哋係需要咧。落啲黃豆落去，哇！嗰啖湯犀利啊！黃豆補氣健脾、養血潤燥，又可以降低血脂，預防心血管嘅疾病、動脈硬化，仲可以預防失智等嘅功效㗎。我都講識啊，不過咧就啲人教我咧落啲黃豆落去啦。嗱，因為落多啲啦，呢度5蚊，落多少少落去啦。其實落3蚊得㗎。嗱，浸咗佢先，浸個零鐘頭咧。因為你唔浸過咧，好難煲嘅。浸咗之後咧，佢就易煲好多啦。嗱，浸佢大約1個鐘頭先嚇，咁啊好簡單。好，等佢解咗凍，就等佢浸透咗，馬上煲俾大家睇。呢啲飛牌任何排骨得㗎啦，急凍啊要解咗凍先啦。嗱，加錢嘅鹽落去，醃一醃佢先。其實醃耐啲都好㗎嚇，咁我起碼都醃佢個零鐘啦。因為呢個湯有啲鹹排骨咧，佢一來滾出嚟湯咧就腍滑啲嘅呢啲排骨，嗱有鹹味啊，當然要翻乾淨㗎啦。咁樣醃佢大約1個鐘頭啦，咁啊醃一醃即刻洗乾淨佢。好，轉頭就再同大家講得啦，排骨啊呢個已經醃咗成個幾鐘頭啦。咁其實咧醃耐啲都得嘅，因為煲鹹排骨湯咧佢鹹啲 OK 嘅。咁樣而家咧就入咗啲鹹味落去啦。如果你有時間醃多1個鐘2個鐘頭仲好啊嚇。好啦，而家要沖翻佢乾淨啦嚇。攞呢幾嚿嘢滾湯，呢幾日留翻嚟食啦，呢幾日好用 ，OK 啦。咁另外啦，咁啊睇到呢啲黃豆啦，浸咗1個鐘頭咧，已經 OK 啦喎嚇，個零鐘頭。咁黃豆唔浸過咧，好難煲嘅。好，咁而家就要沖洗下佢啦嚇。好啦，而家就要切咗啲芥菜啦。咁我用2棵芥菜，因為我要食多啲菜。其實1棵都 OK 啦，嗱2棵成斤啊。其實咧就芥菜就好有益嘅，啊咁啊點切都得㗎嚇，好有益嘅芥菜咁切啦。芥菜含有多種嘅抗氧化物質，對防止心血管病老化係好有幫助嘅，又可以增強免疫力，促進膽固醇嘅下降，有促進傷口愈合嘅功效。佢嘅含鈣量好高㗎，可以提骨骼同埋牙齒足夠嘅鈣質㗎。清水洗乾淨佢就得啦。嗱，洗乾淨咗之後咧，我哋滾呢個芥菜湯咧都有一嚿薑嘅，咁啊拍嚿薑啦。OK 啦，拍嚿薑仔就得啦。好啦，我哋加隻鹹蛋落去，加隻鹹蛋落去咧，因為咧我呢個醃咗只係1個鐘頭到咧，所以我驚佢唔夠鹹。咁我今次咧唔使落鹽㗎啦，咁我就打隻鹹蛋就得啦。OK， 好，而家過嚟滾得點樣將呢啲骨滾湯咧嚇，咁都有啲學問嘅。因為逢係用有肉啊有骨嘅咧，都起碼1個鐘頭以上。不過咧，我今次咧煎嗰個鹹蛋白先，擺晒上嚟先，咁變咗一個蛋白咯。喂，其實呢啲蛋白鹹嘅嚇。好啦，另外。要話俾大家聽，你想將呢啲骨滾得快少少咧，煎透佢就零舍唔同嘅。即係話俾大家聽，你唔好就咁煲咧就好難啊，要成個鐘頭嘅。咁調翻轉頭，而家咧就咁樣煎一煎佢先。煎完啦，咁啊黃豆買5蚊，其實3蚊都得㗎，冇所謂啊，食多啲啊，食得㗎，其實好好食㗎，黃豆滾湯啊，掟埋落去，係啦。都係炒佢，做咩嘅咧？更加出味咯，即係要話俾大家聽，炒過啊、湯過啲嘢咧，有特別出味嘅。最細火，硬去煎一煎佢先。嗱，鹹蛋白，好好舐爛佢，掟埋落去。好，而家落水啦，嗱。
基本上一定要落滾水啊嚇！我今次咧就首先係煲佢10分鐘先，嗱落1.5升嘅水落去啊，係啦，因為我要等佢啲骨都要腍㗎，1.5公升嘅滾水，好滾佢10分鐘先再同大家講。滾咗10分鐘啦，哇，好香啊！嗱，煎嗰啲肉、煎嗰啲豆咧，零舍出味㗎。而家就將啲芥菜倒落去滾啊嚇，都要滾㗎嚇，啲菜要腍先好食㗎。呢啲懟入去啦，嗱，咁呢啲豆睇唔睇到啊？醬啊已經 OK 腍啦嚇，啲豆啊，咁呢個湯圓真係哇好正。有啲朋友話啲芥菜咧就有少少苦嘅，唔緊要嘅，因為咧呢啲湯煲咗之後咧，佢啖味咧好飲嘅。芥菜好多時都係鹹蛋本身啫，咁但係呢啲鹹豬骨咧，其實呢啲係嗰啲好似係客家菜嚟嘅，我同啲朋友傾偈，滾到1分鐘睇一睇啦。哇，好香啊！喂，滾咗7-8分鐘啦，總時間啦嚇，接近10分鐘嘅。啊，俾大家睇下啦。喂，個湯啲色幾靚，唉，攞過嚟滗下，唔好煩啊，攞過嚟滗下已經 OK。哇，好香芥菜味啊！你睇呢個湯有骨，滗一碗出嚟俾大家睇下先。哇，喂咁樣滗啊！今次我哋。等我飲啖湯俾大家睇下先啦，啊，嚟咁啊飲，嚟呢個，哇，俾大家睇下啲湯。